有咩嘢可以問啊？以上呢個係一個 break 嚟嘅。有咩睇完以上嗰個新嘅嘗試，有咩意見啊？或者咩？識教得咧都係後期再加落去咧。後期加嘅。再加。但係呢個 idea 係點樣出嚟？玩到佢盡。我玩到佢盡。與其我都掉低晒以前嗰啲又濕啊，又咩嗰啲嘢，玩鬆郁蒙啦，咁點解唔玩盡佢？連顏色都玩盡佢，係啊！所以見到我有啲顏色，我特登都搬到佢，再加上我都講咗啦 ，tungsten 唔係tungsten mode 啲人光，都嫌佢唔夠藍，已經好藍㗎啦，嗰啲應該你知道啦。我都仲要加佢標煙嗰個藍標體嘅，就係想做到一啲碰撞到一啲唔同嘅感覺出嚟。咁後尾喺後期製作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咁啊！與其係模仿畫啦，就玩到佢盡啦，等佢重視喎。我唔係玩到佢畫字啊，我希望亦都玩到一啲都見到係嗰個果欄嗰張，同埋呢個廟街嗰張，我都特登玩到佢有啲咁多，去翻以前黑白相我哋前彩色嘅嗰種水彩嘅彩色做嗰種，我盡量做嗰種咁落去。有啲做得幾好㗎，好似嗰個天咧，因為呢個做唔到，你只係你睇到嗰個芒出嚟嘅，嗰個天好難做嘅，嗰種咁嘅一陣一陣，同埋嗰個廟街嗰個吞嗰個藍色我都吞咗好耐，就要似翻以前，因為我哋經過嗰年代，知道佢出嚟嗰個藍色係咁樣嘅喎。你如果你話上個藍色咧，上天咧，就係呢個藍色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話做得呢啲嘢就係唔好俾一個自己有個框框，係嘛？即係希望大家都咁樣諗法啦。我教學生係咁樣，叫佢哋唔好有個框框。教到咁上下影相咧，教咗係光圈快門乜乜之後，有啲基本嘅技術咧，之後所有嘢都係教心法。心法就最難搞、最難教，亦都冇得教。啊！你只能夠話佢影咗啲嘢出嚟，你話俾佢聽。但係話俾佢聽，唔係我同佢講，即係好似講下講好似講禪咁啊！而家呢就係好似講禪，咁就好似啱喎。但係你都可能啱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唔啱。咁啊，最後就點咧？冇準則都唔知啱唔啱。唔知大家嘅感覺係點？其實而家玩呢部機比以前你用其他機有冇諗過咁嘅影法咧？冇。喺呢部機上咗手，我先至係咁樣法。你可以講話開頭係因為我根本就應付佢唔掂。譬如 Olympus 嗰啲都有呢啲，即係改啊，當然有部機都係咁樣。你要知道我唔用部機㗎嘛。即係 full man 呢個玩我。係啦，我一學影相即係除咗喺我舅嗰度，我一踏入個門檻已經係 professional 㗎嘛。咁我慣咗所有嘅嘢，影嘢都係 professional，諗嘅嘢都係喺度出嚟啊！你突然間話俾部望遠鏡，我以前你俾部望遠鏡，我掉鬼咗佢啦，咁啊唔係識碼俾我都唔用嘅。係冇錯。佢俾我話有部咁嘅機啊，第一型仔啊，係好型仔啊！啲咩我拎出街，成日有人問我部咩機嘅。去日本影元素影咩？佢哋街嗰度有啲 official 嘅攝影師跟住佢哋，我係喺佢側邊度拍。睇下嗰支因為啱啱都出，唔係。即係可能日本嗰陣時未有，未出。都唔係啱啱出街冇耐。係啊。嗰支賣到全晒市，唔係好多人有嘅啫。我帶嗰部顏色就出去喺日本呢度影，跟住喺嗰個日本仔睇睇，哇！呢部咩機？咁得意嘅，好靚喎咁啊！就識畫嚟㗎。喺街我影啲街景嘅時候，有好多人都問我部咩機，尤其是啲女仔。女仔先多問，你部咩機嚟㗎？好靚啊咁樣。佢話部機靚㗎嚇。我都話我好細個已經有知名我唔靚。仲有咩啊？大家當傾偈嘅，我哋唔希望今日好似一個真係好似一個 seminar嗰啲有咩可以大家當。